你死人頭！做咗壞事就仆響嗰個抽籤底嗰度，一聲都唔出，鬼鬼祟祟咁望住我你仲咩啊？你仲有面喎？冇企圖贏啊！冇企圖贏！你條友仔你啊！今日先去完超市，將自己走出去，刮死你啦！你要坐監啊！坐監！你要帶個嗰啲咁嘅跟蹤器先得㗎。唔係啊，要帶個伊麗莎白圈罩住佢，唔跳得起身嘅嗰啲先得。你條尾撩乜鬼撩！做乜啊？有扮嘢咯！你以為你扮到好靚仔就唔使鬧啊？你收聲！